呢度見到呢個咁嘅陳筆咧就見得多啦，睇下佢點樣演繹呢個筆陳嘅功夫啦嚇。表演嘉賓咧係嚟自廣州嘅黃澤林師傅。The apparatus right now he's handling is a dust sweeper. 磨层，表演嘉賓是王哲林師傅。睇佢身手咧，就可以大膽估計黃師傅應該都係學藝非常之深厚嘅。好精彩嘅演出，多謝黃師傅嘅筆陳功夫。